拗咧就係個紅色下跌通道咧已經被打破啦。咁上方咩位置係一個重要嘅阻力咧？就係、其實一直都係講緊之前頭肩頂頸線跌穿咗之後咧，26,350呢個位置，其實佢幾接近咧橙色大型橫行區咧中間平均成本嗰個位置嚟嘅。點解平均成本重要咧？其實就係代表住成個橫行區先前個價格跌過落24,000啊嘛，佢哋曾經蟹咗翻上去，平均嘅價格亦都代表住成個橫行區整體個心理打個 average 嗰個位置嚟嘅。呢個位置大概就係成個橫行區平均嗰個蟹貨嘅成本，大概係26,300咁上下嘅位置啦。咁你俾個 range 就係26,500至26,300呢個 range咧，會係一個比較明顯嘅阻力。咁升穿呢個之前咧，咁我都唔會完全扭轉話100% 可以全倉買入去追貨嘅諗法。但係由現價去到26,300至26,500呢個 range咧，我覺得係應該冇阻力嘅。